對你哋投票嗰個安排咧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見到係有唔同嘅地方都有啲好多穿梭巴士，我眼所見啊都係好方便啲選民咯嚇，非常之好咯咁樣。你期望新議員可以幫你爭取啲乜嘢？唔使幫我爭取，係合理地去處理調查啦、跟進啦，同埋能夠係盡快幫到居民咯，因為好多居民都好慘，好多街坊都認識嘅都唔見咗啦。最緊要係爭取我哋雲福苑啦，我本身都係雲福苑嘅受災居民，幫到我哋解決住房嘅問題啦，就係呢個咯。依家最緊要係安家，咁係盡公民責任咯。覺得安排點啊？即係佢呢個 OK 噶，方便嘅，都就到我哋啲老人家嘅。最期望議員幫你做到啲咩啊？議員啊，而家都係幫我哋宏福苑嗰度睇下點樣搞啲援助啊，啲援助都 OK 嘅，政府都做得唔錯嘅，同埋啲人好熱心咯，啲義工真係好細心，同埋真係幫到嘅。咁啊，希望繼續幫我哋多少少啦。